香匹匹啊嗱，炸到金黃色就得啦嗱，撈起豬油渣，睇呢塊大豬油幾靚，呢啲係土豬嗰啲先有咁靚㗎啲豬油。所以我哋一定要認定啲土豬嚟買啊！我以前我老豆幾廿年前就講㗎咯，動物就要食植物油，植物呢又要用動物油，講過幾次嘅，幾廿年之前就總結出嚟嘅啦，呢啲老經驗。而家啲鬼佬啊，調和油啊，啲外籍入侵嗰啲資本嗰啲，咪講到佢唔好啦，睇你要買嗰啲調和油啦，幾千年文化，唉，俾一個200幾年嘅政府就推翻晒你哋，同啲人洗腦，又話臘肉又唔食得，乜嘢醃菜又唔食得，乜嘢唔食得，要買佢嗰啲嘢嚟食先得，資本做出嚟嘅啫，社會乜都有，琳琅滿目，你中意買乜就乜。準備開火，射聲。好，冚住佢，係啦，乾水就開始出油㗎啦，慢慢炸佢。幾靚，雪字白，唔好太猛火。你其實呢，你做勞動力嗰啲啊，做苦力一定要食豬油㗎，你唔食豬油佢冇力㗎。豬油冇嘢嘅，你一般都放得1個月到啦。即係你放冰箱，你放得耐啲咯。香匹匹啊嗱，炸到金黃色就得啦嗱，撈起豬油渣，炸佢大概20分鐘到，咁啊 OK 啦。睇住嗱，出晒油啦之後金黃色啦啲油渣，咁就 OK啦。呢啲咧可以切嚟包雲吞啊！人哋以前啊，你冇呢啲落啊唔香喎，香匹匹啊，慢慢食啊，最高撈飯啊，哎呀啦，靚，搞個豉油撈飯，因為有炸咗豬油。以前細個嘅時候，僆仔嘅時候，都係豬油撈飯就係咁啦。唉，有豬油撈飯，都唔知幾幸福啊！多得滯啊！嗱，2羹仔就夠啦，豬油、豉油啊，整色水啊，好香嘅喎。我啱炸起個豬油特別香，一陣食咗呢碗飯，要擔磚都夠力啊！好香啊！細個嘅時候就係食呢啲啊，又好幸福啊！食呢啲啊，一般都冇嘅。講真啊，豬油好啊，好香啊！豬油撈飯，炒條菜、油菜夠晒，開飯係咁啊！試下你哋有。